你哋知唔知孝子最驚係聽到咩啊？哎呀，我都冇幾年啦，你由得我食乜就食乜啦。中國人咧有一句說話叫做百行以孝為先。今日咧我又睇到個新聞，話一個45歲嘅桃園男子，一係不堪長期照顧老母親嘅嗰個壓力，然之後勒死佢母親，之後自首。先唔好講呢個男仔係咪發咗神經啊 ？OK， 但係呢樣嘢係警醒咗好多人嘅。而家係養子不能防老嘅，但係你有冇諗過一個好孝順嘅仔女啦，長期去照顧個有病嘅老母親，都會令到佢發癲嘅，都會令到佢不堪壓力，然之後作出呢啲所謂嘅禽獸嘅行為。好彩我屋企係好開明嘅，所以我成個文章交俾我媽咪睇啦，然之後同我媽咪講：媽咪，我成日同你講，久病膝下無孝子，邊咪係咯？所以當你嘅仔女同你講照顧身體，唔好食咁甜，唔好食咁多油，唔好食咁多鹽嘅時候，請你聽話。我哋用預防嘅方式嚟勸導照顧我哋嘅父母，佢哋永遠都唔聽話嘅，佢哋一定係哎呀算啦，我都咁老啦，係咪？你由我啦。都食咗咁多年啦，都冇事。病徵發生之前，同你講要照顧身體，你又唔聽。到病徵發生咗啦 ，OK， 要人嚟照顧啦，仔女唔得閒嚟照顧你啦，你又怪啲仔女，真係點啊？細個咧就已經學識一樣嘢，叫做父母養育我哋長大，我哋孝順父母到老。哇！好細個就已經教你有恩報恩，有仇報仇咗啦。但係人都係識揀嘅，你知唔知？好似阿爸錫你啲，仔女就梗係孝順阿爸多啲噶啦。阿媽錫你啲，仔女梗係錫喺阿媽嗰方面噶啦，正常噶嘛，係咪？有恩報恩啊嘛。你而家都唔去錫你嘅父母嘅話啦，你憑咩嘢要求你嘅仔女以後嚟錫你啊？仔女孝順，阿爸阿媽一定係好人嚟嘅。如果仔女唔孝順嘅話，阿爸阿媽，我冇教你去做聖人，亦都冇教你去以德報怨。但係如果能力上係做得到嘅，咪去做咯，啱唔啱？能力上做唔到嘅，sorry啦，好抱歉啦，係咪啊？